Hello，智恩，今次1541咧係用一個新嘅方法啦，去俾你睇一啲不同嘅 style。因為我哋咧唔想用以往嘅做法咧，用3個 style 咧去規限咗你嘅想法，或者你感受呢首歌嘅時候，去用咩風格去擺喺呢首歌當中咯。咁1541係一首叫比較少少勵志嘅歌啦，即係如果按住我哋當初去諗呢首歌嘅做法嘅時候，因為呢首歌係以定睛喺首歌嘅身上面，咁我哋係因着呢一份嘅信任啦，而去可以勝過一啲不可能嘅挑戰嘅咁樣。咁今次嘅所有風格呢，雖然呢畫呢首歌係畫住喺風眼當中，即係應該係以一個風暴去包圍住呢首歌啦。咁但係因為風眼呢係中間嘅位置，其實係最風平浪靜嘅。咁若果我哋能夠真係走進到呢個風眼當中呢，其實就係另一片天地，好似喺大風大浪當中，好似彼得去行水面咁樣。當佢踏出咗第一步呢，其實佢就能夠駕馭到呢個風浪，而喺海上面咁行咯，即係定睛喺主耶穌身上去行水面咁樣。咁所以呢首歌咧，雖然話住係大風大浪，但係咧佢當中都係會有明朗希望嘅一啲去嘅風格，去某啲情節啦，某啲位咧係要擺一啲叫做明朗啲嘅顏色落去嘅。咁你可以睇一睇啦，就係我哋今次咧有好多唔同嘅風格嘅。咁分開有3 part 嘅，第一 part 咧就係彼得行水面嘅聖經故事啦，去將即叫做開頭係以呢個聖經故事去引入翻呢小獅子成長嘅一啲片段咁樣嘅。咁主耶穌行水面嗰 part 就係會有唔同嘅風格啦。咁睇下智恩你覺得用咩風格去呈現會比較好？咁另外咧就係有小獅子成長嘅一啲片段嘅風格啦。咁佢就係叫踏出水面嘅第一步，叫做可能係佢已經踏上佢信仰侍奉嘅里程嘅第一步開端咁樣。咁呢個風格都我哋只係大約俾咗一啲少少方向啫。有好多不同嘅風格嘅，咁我都簡單介紹啦，咁免得講得太多會規限咗智恩你喺呢首歌嘅諗法。咁睇下係啦，睇下智恩你覺得有邊個風格你會比較覺得呢個唔錯喎，真係可以喺呢個方向發展，又或者用某啲嘅電影去 get 翻呢首歌嘅一啲風格咁樣。咁但係睇下智恩你覺得就咁睇而家呢個叫做 style 波啦，我哋嘅新做法就你會感受得到，睇下究竟邊類嘅風格你會覺得唔錯，呢個可以去用喺今次呢首歌裏面咯。係啦，咁人物方面呢，因為始終佢係有少少熱血啦，首歌即係應該話係某程度有啲希望嘅。佢係真係喺度不斷去成長啊，不斷去突破自己啊。咁我哋都會用一啲始終都會 jam 翻一啲年輕人嘅，咁所以都可以俾他智恩睇睇有冇一啲你又覺得唔錯喎，呢啲風格可以去嘗試啦，或者可以去跟一跟呢啲風格去做喺呢首歌裏面嘅咁樣咯。係啦，大約係咁樣咯。唔該晒。